大家好，我而家 show 條片俾大家睇，係將我一個嘅 PDF 變咗做一條1分鐘嘅片，用咗大概10分鐘，幾毫子美金就做咗一條咁樣嘅片。咁呢條片係我覺得啱用嘅，同埋都幾振奮。本身係一個咁樣嘅 PDF， 咁跟住我係想將佢做條片。咁我成件事咧，咁啊同佢傾咗幾輪偈就做咗。咁第一樣嘢咧，呢一個版面咧點做咧？喺描述欄嗰度有。咁樣就去咗呢度，跟住我就打譬如我揀我想要 Notion 嘅，我呢個係 Notion 個版面。咁呢個版面我覺得試正咁樣，我就抄佢條 link 出嚟，跟住去咗呢一個版面 Design at Yaha Class 貼落去，我要中文 Generate。佢就同我 generate 咗一個提示詞，佢入咗去睇完，咁就有呢個風格。咁你見佢而家喺度出緊，咁好啦。咁出完之後咧，你將佢 copy 出嚟就可以啦。跟住成個過程咧，我哋去另外一個地方打，我哋可以揾啦，描述欄都有嗰個連結，打 GitHub Hyperframes。咁呢度咧就會出咗呢個版面，呢一個係 HeyGen 佢做嘅功能，唔使錢嘅，呢個喺 GitHub 入邊寶藏嚟嘅。跟住抄呢條 link 出嚟，跟住就同佢講啦，同我貼咗條 link 啦，同我建立呢個功能，跟住話俾我知應該可以點做。咁我就自己會同你安裝嘅，唔好理佢啦。佢自己安裝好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做嘢。呢度去話俾你知點樣做嘅，不過可以唔需要理佢啦。跟住喺呢個位。我哋去翻頭先個 website， 抄呢一個 prompt 出嚟，跟住貼落去，呢個就係我想要嘅風格。跟住臨尾咧，我就擺咗我嗰個 PDF 落去。呢度講 video 造成以上嗰個提示詞嘅風格，呢個係我嘅內容，將佢重整為視頻。咁跟住佢就自己睇緊個 PPT， 睇完咁跟住做完。咁本身冇聲嘅，咁啊呢度做咗啦。咁但係冇聲嘅，我就同佢講，同我揾3個網上邊 Epic and Wall， 即係比較激勵啲嗰啲 background music， 要有 URL 嘅可以下載嘅。跟住佢就揾咗呢個 Total War Epic， 呢個係 download 嘅，咁就係呢個嘅背景音樂啦。跟住 OK， 將第一個嘅 MP3 結合埋個視頻，重新再做，搞掂就做咗呢一個嘅 video 出嚟。咁你可以叫佢變做一個 URL， 咁再進一步嘅，如果你連咗落 YouTube 嘅，你可以叫佢 upload 上 YouTube 又得。咁呢個喺未來我會再同大家分享嘅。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記得 subscribe 我哋 like 我哋同埋 share 俾多啲朋友。下次見。我哋仲需要請文員、請 marketer、請 programmer。2026年 AI 做晒，我哋閒閒地請個文員都要萬零蚊，咁一年就10幾萬嘅咯喎，請多幾個一年幾十萬走唔甩。用 AI 1蚊人工都唔使俾。已經好多唔同嘅行業重組緊，唔係教大家工具，係教大家點樣搭建一間一人公司入邊嘅系統。點解學咗咁多 AI 都仲係好似冇收入？因為工具行先同埋系統行先嘅分別。我哋教大家建立嘅係一個系統，一個一人公司入邊需要嘅部門。我哋已經有唔同嘅行業、唔同嘅案例，
已經認證咗 AI 文員半日做嘅嘢幾分鐘搞掂。AI Marketer 可以幫你出標題、出圖片、出文案，自己 send 晒唔同嘅 social media， 甚至乎落埋廣告。點樣整到靚圖、靚海報 ？AI Programmer 幫你寫 website、寫系統、寫工具。AI Sales 可以幫你揾到精準嘅潛在客戶，例如 email 或者係其他。同一個 AI 用法唔同，結果就唔一樣。觀念一變，市場一片。識用 AI 唔夠，係點樣將佢變咗一個工作流程，變咗一個系統，變做唔同嘅 AI 員工去幫你成立一人公司。我哋嘅課程一人公司 2.0 可以將一般所做嘅崗位全部用 AI 同你做晒，你只需要發號施令，AI 就會幫你執行晒所有嘅細節。另外，我哋亦都有唔同嘅工具，例如一個自動化嘅 AI Social Media 平台，又或者係724自動對答廣東話嘅一個 chatbot。我哋由5式組成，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去我哋獅子星球就可以睇到啦，連結就喺描述欄嗰度。